咁啊，好多人咧插花咧嚇，咁啊就都中意咧就用唔同嘅顏色。咁啊就亦都有啲人咧就希望咧就試下一啲單色系列咁樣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示範一個咧就單色嘅系列，我哋淨係用黃色嘅花。咁咧就單色系列咧嚇，咁啊就譬如我哋今日用呢個跳舞蘭啦，就同埋咧係用呢一個嘅黃天霸啊，黃色嘅百合咁樣。咁啊你要留意一樣嘢咧，我哋話插一個單色系列咧，就唔係話我黃色我就用好多種花嘅黃色嘅花嚇，咁啊用好多種，譬如黃百合、黃色嘅跳舞蘭嚇，咁啊或者係黃玫瑰，又一陣間又黃大丁咁樣，其實咧就唔係咁嘅意思嘅嚇，你又唔可以話咧我就用好多種類嘅花。雖然大家都係黃色，但係如果太多種類嘅話咧，就反而咧嗰盆花冇咁好。咁我建議大家咧，你就用同一隻顏色嘅咧，就唔好超過2種花嚇。譬如好似今日咁樣，我哋用黃天霸加跳舞蘭就足夠啦嚇。咁要用其他咩嘅色會襯托得到咧咁樣？咁我主要咧我就會用綠色嚇，因為綠色係一個百搭嘅顏色嚟嘅嚇。咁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下咧，就點樣用一個單色系列咧去做一個嘅花藝嘅設計。咁我哋今日咧都照樣咧用一塊織好咗嘅葵織好咗嘅葵。咁呢塊葵嚟講咧嚇，如果你譬如話挑選一塊葵去織嘅話咧，咁啊就最好咧就大塊啲大塊啲啲葉身咧比較長闊啲又長啲。咁不過又唔好話太過密或者太過疏嚇，因為點解咧？太過疏你就織得唔好嘅嚇，因為好多窿嚇。咁但係太過密咧，你又好難織嘅嚇。咁啊，因為點解密得就係你轉唔到彎嚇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要係一般嚇，即係話相距大約係1寸到嗰啲葉咧就足夠啦嚇。咁喺個腳位嗰度咧，我哋剪少少呢個位置。咁我哋首先嚟講，我哋擺咗呢一塊葵先嚇，我哋用呢一個 stand。好啦，咁我哋擺呢塊葵落去嘅話咧，我哋咧就會係特登咧斜少少擺，唔使太直嘅嚇，斜少少擺。OK 嗱，成塊葵佢哋擺咗上去啦嚇。咁呢嚿泥嚟講咧即係後面呢一嚿泥咧咁我哋咧就喺正呢窿之間，方便一間我哋可以擺花嘅嚇。咁首先喺呢啲位置咧要加咗啲葉先嚇。咁譬如話有啲譬如大塊少少嘅咁我哋都可以加翻嘅高啲咁多，去遮住呢個 stand 啦嚇。好似呢啲位置可以加翻少少喺後面嚇。咁你可以加密少少得嘅，咁你已經可以遮減一部分嘅 stand 啦嚇。咁至於底嗰度嚟講咧咁我哋亦都要加翻啲葉。咁一塊一塊到都 OK 嘅啦，呢啲位置好似呢啲咁樣一塊一塊。咁喺個底嗰度，通常嚟講你都要加5塊到嘅啦咁啊左右即係我哋話叫做咧咁啊3、6、9嘅位置，跟住4點半、7點半。一般我哋呢啲位置一定要加㗎啦，單塊都 OK 嘅。呢啲位咁啊加咗佢先加咗啲葉。咁特別咧，我頭先講過咧，譬如你插單色系列咧，葉一定要足夠唔可以話唔夠葉嘅。咁至於上面嗰部分我哋都要加嘅不過加咗個底度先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已經係加咗一部分嘅葉喺個底嗰度啦。咁成塊葵咧由下而上咁少少偏向右邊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啊成塊葵啦咁跟住啲葉我哋加咗喺個底嗰度。咁我哋可以中間喺窿位嗰處咧就可以插花噶啦。咁你可以咧咪剪一啲用呢一隻係單頭嘅嘅黃百合我哋叫黃天霸咁樣。咁你就喺窿嗰之間可以擺落去嘅啦譬如呢啲位置咧，可以擺啲落去咁樣，係嘛？啱喺個葉身嗰處已經可以擺落去嘅啦。咁繼續咧咁我哋都可以咧繼續加呢啲葉啦即係呢啲黃天霸啦。呢葉要搣減啲搣減啲。咁啊唔需要太長嘅啦你全長嚟講咧就大約係6至到9寸到譬如呢啲位置你可以加多一支，咁就穿插喺啲葵啲窿位度啦。咁你可以咧就大約啦係加3支到3支到。咁你可以咧就都唔需要話太過大嘅
即係好似呢啲咁都好適合㗎啦嚇。咁你可以有一啲可以喺面頭加落去啊，呢啲位置嚇可以面頭加落去，咁你可以加幾個已經足夠㗎啦。接住落嚟咧，我要加翻啲長長地嚇，長長地喺下邊嚇，因為我哋呢盤嚟講都係一個組合嚟嘅嚇，咁你可以喺呢啲位置咧可以加支。咁大約嚟講咧，你預翻佢15寸度啊，呢啲位置都可以㗎啦。喺度去加一支啦，喺個底嗰度咧，亦都可以再加翻支嚇。咁啊，大約嚟講咧就10寸度啊，10寸度呢啲位置啊。咁啊，通常嚟講咧嚇，就越近焦點嘅花咧都可以大過少少嘅，大頭的咁多嚇。咁你呢處咧可以再加多一支，就大約咧係7寸度。咁啊，做翻個焦點呢啲位置啦，咁樣嚇。咁我哋可以喺上面嚇一路咁流落去嘅咁樣。咁只要底嗰度都可以加多一個啦嚇。咁都係大約係7寸度嚇，7寸度喺呢個位置可以再加多一個嚇。因為今日清一色全部都係用呢個黃天霸。咁喺側邊啲位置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加翻啲葉嘅嚇。咁我哋可以加啲灑金嚇，我哋加啲灑金嘅。咁你剪咧就大約嚟講咧都係4啊，譬如啲腳位嚟講係2寸或者4寸度都已經足夠啦，唔需要太長。係有1、2支比較長啲嚇，少少拋出嚟。其他側邊呢啲位置咧都唔需要太過長噶啦，呢啲位嚇短短地嚇，呢啲位置可以加落去嚇。咁我哋就上下都加得嘅嚇，上下都可以加。咁啊，灑金好好用嚇，因為第一個色好靚嚇，咁啊第二嚟講咧嚇，咁啊就佢又可以遮泥啦，又可以咧就當一啲嘅修飾咁樣嚇。咁去到呢度咧嚇，咁你仍然咧要繼續咧就加翻啲葉嘅嚇，因為我都講過咧，為插花咧嚇，咁我哋唔會話一次過加晒㗎啦嚇，咁你好去到咁上下又要再加翻少少葉嚇，好似呢度咁樣，你亦都要加翻啲。特別咧呢一啲嘅單色系列咧，你係更加要啊，即係要多少少葉喎。好似呢啲咁樣啦嚇，咁啊你可以咧就4周都可以加翻少少啲沙巴。咁啊沙巴最好用㗎啦嚇，上下都加得嘅嚇呢啲位。咁啊插花有陣時嚟講咧嚇，如果譬如話你唔加葉嘅話咧，你就咁係加花，就算你幾多花都好啦，嗰盆花都冇咁靚嘅嚇，一定要多少少葉嚇。嗱咁啊，就算你話好似呢啲位置咧，你中意咧，一樣可以加塊葉喺啲葵之間拋出嚟嘅嚇，可以咁樣走出嚟都可以嘅。咁最後咧嚇，咁我哋就要加翻少少跳舞蘭。咁你呢啲跳舞蘭嚟講咧，你預翻佢，譬如話大約係9寸至到15寸度嚇。嗱，我哋喺右邊呢度開始加嚇，少少散落嚟嘅嚇，呢邊嚇呢啲位置，咁啊就近住前面呢啲位置可以少垂落嚟都得嚇，少垂落嚟呢個位嚇。咁咧就都唔會話太過長嘅嚇，即係你都係跟翻頭先講個尺寸啦嚇，咁啊14嚇，咁啊最長都係14、15寸度嚇。咁啊上面呢度咧就可以就短少少啦，呢啲位置嚇，啊呢啲位咁樣彎彎地咁樣嚇，咁啊跟翻個花型啦嚇，好似呢啲位咁樣跟翻個花型，斜斜地咁樣喺呢個位置咁樣少少散出嚟嘅，啊呢啲位。右邊嚇，一層一層咁樣散落嚟，由呢邊就拋落嚟，少垂落嚟呢度都得。咁即係下面呢度咧就可以咧就攞啲短短地啦。下面呢度咧嚇，咁我哋咧就大約咧，你預翻佢咧嚇就6寸至到9寸度。嗱呢啲位。加翻少少，咁我哋咧就唔好兩邊拋啦，呢邊拋落嚟右邊，呢度咧就喺左邊擺嚇，咁啊做翻一個呼應嘅效果。咁特別啲組合式嘅插花一定要有啲呼應㗎啦嚇，就唔好話咧兩邊都一樣嘅方向，就唔好睇嘅
好似呢啲位置就 O K 啦嚇。咁你可以大致上嗱，呢啲位置都可以加翻少少。呢度喺左邊，呢度就喺右邊咁樣嚇。咁大家睇到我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呢一盤咧嚇，我哋叫單色系列嚇，淨係用黃色啊。咁當然咧就譬如話插花嚟講咧，有一啲我哋叫百搭色嘅嚇，譬如話咧白色啊、啡色啊嚇。綠色啊，就同埋咧紫色都係百搭色嘅嚇。咁其餘嚟講，我哋要做一個單色系列咧，就一種顏色唔好超過2種花嚇。即係譬如黃色啊，我哋黃天白、黃色跳舞蘭都足夠啦，就唔使再加第二啲花啦。因為如果擺得太多就冇咁好睇嚇。咁大家可以不妨咧試下咁即係用下一啲單色系列啦。咁譬如黃色啊、紅色啊、粉紅啊、白色啊。咁就紫色啊，其實好多種咧，單色系列都好好睇嘅嚇。咁就有機會會同大家再示範多啲單色嘅系列。咁大家得閒咧喺呢個禮拜咧嚇，特別咧譬如教會插花都可以插一盤咁樣嘅單色系列啦。